嚟緊呢3集就輪到我 Hailey 同埋我 Sarika 帶大家橫跨歐亞，再去埋美洲。用念力說服自己，真係去咗旅行啊！食咗埋多國嘅特色美食，感受下唔同國家嘅文化氣息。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我哋嘅偽旅遊特輯啦！幫你哋指指行，頂頂人。搞咩啊，大佬？係啊，又曬又剩咁。但係咧，你唔覺得而家呢條路咧，好似係行緊去嗰個登機閘口嗰條路咩？唔知似啦，又叫我哋帶埋 passport，係啊，又俾張咁嘅嘢。然後咪會經過啲長長嘅嗰啲咁嘅走廊咁樣嘅。而家我哋嗰條走廊咧，唔知直通去邊啊？唔係，我哋用念力咁樣一路諗，就會歐洲啊，歐洲啊，我哋嚟啦！哇！果然係舊機場啊嚇！係啊我哋而家坐呢個細機嚟㗎喎，細機啊係個 size。會唔會 ？Thank you。可唔可以 upgrade 我啊？上到就知㗎啦，唔該啊！應該升咗㗎啦，升咗真係。呢兩位應該升咗級㗎啦，係咪？噏咗㗎啦，上到咁你都睇到我哋升咗級嘅，真㗎係啊！真嘅我哋你真係升咗級喎，係。歡迎乘搭本航班，為確保過下一段安全舒適嘅旅程。真係講嘢㗎！我哋間公司對我哋幾好，揾個小白菜俾我哋啊！調到當地時間，安全面罩係會自動跌下，但係唔切唔緊要，舉高手，我會即刻過嚟過啲陽氣俾你哋。我唔戴㗎，不嬲都。你唔帶咩啊？呢啲嘢唔使戴㗎啦。好驚喎！係冇救生衣提供嘅，係呢度就係一件。記得有咩事嘅話，攬實我就得㗎啦。喂，但係16個鐘咧，即係有啲逼喎咁啊。係啊，同埋點解咧？係咪俾錯飛我？點解我中意 econ 㗎？我應該係 business 或者 first class 㗎。 10幾個鐘啊，冇可能係 econ 㗎喎。公司即係budget有限。我哋終於上車啦，起飛啦 Oh my god！你睇下前面，你睇下前面，哇，咩啊？係冇電視機㗎，唔係啱啱想講，16個鐘頭應該要有電視睇下㗎嘛，但係都冇嘅。我哋今次會去歐洲邊度啊？誒，我哋會去晒成個歐洲啊！喂，3日啫喎，邊有夠時間㗎？梗係夠啦，咁我哋第一站去邊先？就去土耳其啦。哇！咁快我哋就嚟咗土耳其啦。係啊，去咗伊斯坦堡呢個首都嘅地方。係啊，嗱，呢度真係好有土耳其嘅風味嚇。係啊。其實我咧就未去過土耳其，但我知道你去過土耳其喎，希係啊係啊，我去過土耳其咯，所以咧嚟到咧呢個即係你見到嗰啲環境啦，同埋譬如我哋而家坐緊呢啲嘅氈啦，或者係用嘅呢啲即係譬如茶壺啊杯呢啲咧，其實真係喺土耳其嘅時候周街就係有得賣嘅。歐洲其實其他國家咧買嗰啲嘅手工藝品啦，都係偏貴都係貴㗎。係啦，但係咧土耳其咧就真係有一啲 market 就係全部就係賣呢啲嘢㗎啦，咁大家咧就會鬥平咯，即係有啲譬如呢間又話自己買，跟住你買到咧，因為我嗰陣時去咧都去咗成2個星期啦，係所以買到後期嘅時候咧，真係會有少少已經厭啦，已經唔想再買啦，係嘛？已經對到佢好悶啦，係咪？但係你買翻嚟有冇用咧？即係通常我哋去旅行成日買咗一大堆嘢翻嚟，最後係有㗎，擺埋咗一邊㗎嘛。我咧屋企咧有一個同呢個一樣嘅兜啦，但係我就唔係擺 sauce， 我就唔係擺飾物咯。哦，OK，係咯，都幾靚喎，呢啲會用開法嘅，但係雖然我就好唔慣咧，同你一齊嘅時候飲茶啦。唔使特登 mention 嘅呢樣嘢，OK。因為基本上飲茶咯，做乜啫？飲茶咯，咪就係飲咖啡咯。我有同你飲過茶咩？唔係好認真咁講，真係冇喎。係咩？有有好似飲呢一個薰衣草烏龍茶，即係當然都好有食 tea 嘅 feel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感覺好似似翻我哋，似翻我襯翻我個碌咁啊！你擺明係落蘭桂坊去蒲啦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點解服裝俾人咁樣衫。Anyway 就係咯，係嗱，呢個我哋要做翻呢個動作。嗱講真咧，去土耳其佢哋真係好多咧一啲
其實我覺得平時喺香港比較難食到嘅嘢嘅，譬如佢有啲菜係用過嗰啲陶瓷嘅泥嘅一個罌去煲煮嘅，咁佢就會連埋嗰個罌咧就上俾你。最記得就係咧，我點樣醒起啊？就係咧，因為佢會咧打開嗰個蓋啦，跟住唔知咩哼兩哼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俾佢食。我最記得咧就係咧，佢哼嘅時候咧，我隔離台咧有個人咧一哼啦，佢成個煲爛咗，即係嗰個侍應哼噶嘛，佢幫佢打開一哼，成個甩裂咗，跟住啲嘢咪咧嗱我手出嚟，跟住佢勁唔好意思啦，即係佢再叫廚房整第二個俾佢啦，都係爛咗，即係佢我諗係佢哼嘅力度有啲問題。咁跟住咧，因為我哋都有嗌呢個餸啊，所以我其實都有啲驚，但係唔知點解咧去到我咧又冇事。係咪同一個侍應哼嘅先？係啊，但佢唔知點解嚟到我嗰度就。梗係啦，佢試過2次啊，我第3次仲細力啲啊！即係其實我好中意呢啲 pattern 嘅嘢㗎，唔知係咪即係我個人都似地嗰啲即係中東啊、東歐啊嗰啲 style 咁啊，話自己。咁我哋而家土耳其啊嘛，咁我哋就出去 shopping 啦，係啦，即係買晒嗰啲工藝可以包下個。你要帶大篋㗎嘛係咪？我有，帶一個貨櫃我。係。得啦，我啱同你出去買下，食埋呢個先嘢。玩咁快，我哋又嚟到。呢個係斯里蘭卡，我哋咩空間嚟㗎？係啊，已經去到咧，坐10幾個鐘頭飛機咧，係會唔知道自己去咗邊嘅，係啦，所以啲錯亂係唔出奇嘅。咁但係其實去到歐洲咧，我哋都一樣會食啲其他國家嘅菜㗎嘛，係，好似而家咁樣係咪？冇錯，我哋今餐呢個係咩菜啊？係斯里蘭卡菜。即係睇落去好似即係就咁睇咧，會以為係印度菜啲 friend 係咪？即係就咁睇啲啦，好似咖喱呢啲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啲種類係同即係印度菜係有啲關聯嘅，因為佢哋係咪都好相似啦，兩個 culture 啊個。係啊，但係譬如好似呢啲即係嗱，譬如你如果食印度菜咧，可能都會有呢種㗎啦，咁樣，但係即係啲薄餅啊咁樣呢啲啦。咁但係呢一隻咧就可能會少見啲喎，係咪咧？都有嘅，但係佢唔係咁嘅型咯，即係佢係好長嗰啲咧。係啦，你有冇見過？係啦，我即刻就聯想係，好似我哋去英國咁啊，英國好多印度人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都好多印度菜。英國食印度菜好好食㗎，咁我當我自己去英國食緊。係啊，香港都好多印度人㗎，你可以當自己去咗重慶大廈嗰啲係咪？好多㗎，有一個坐喺你隔離啦，已經係咪真係好多？呢個咧佢個皮係少少煙煙韌韌嘅，就唔係嗰啲碎卜卜嗰種㗎喎。係啊係啊，好香啊好香啊！我聞到嗰陣香料嘅味道。咁佢話咩都放啲，但係呢個辣㗎，即係呢個係辣㗎。斯里蘭卡嗰啲人咧，佢話呢個就係佢哋嘅 milk curry 咁樣嘅。係啦，即係佢係有椰奶啦，有turmeric 啦，即係黃薑素啦，咁同埋有薯仔，咁應該係甜甜地嘅，即係有甜有辣咁。哇，都幾辣下喎，係咪？我食呢個。哇，我擺埋呢個喎。哇，都幾辣㗎喎！你咪跌晒出嚟？唔係，我有筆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佢係有嗰個火。呢個真係辣嘅，喺個樣嚟知啦。呢個真係辣啦，因為佢個名都辣，佢叫 double。唔係你見到佢擺晒啲椒喺度都係啊，即係好似係你食唔食啊？試下。你試下，我驚辣啊！你試咗先。你話俾我聽辣唔辣？測試專員，測辣嘅專員。我冇娟姐咁試得辣㗎。嗱，我咧就試下呢個啦，真係要呢個 bone marrow。咁咧好得意喎，佢就同我講話佢係配咗呢個 roti，即係嗰啲薄餅啦。咁佢一齊食嘅。咁平時真係少有啲係配roti 嘅 bone marrow 嘅，通常係一啲可能燙咗嘅 toast。係啊，冇錯，即係牛骨髓係啦，即係呢個係牛骨髓嚟嘅，成嚿係鼻哥嚟㗎，喂佢，你嗰個辣唔辣啊 ？OK 喎，又唔係好辣啫，係嘛？即係係咪因為我食得辣其實食得？點咗大家一陣間。大嚿你睇。OK， 係你嗰個好似好，但係呢個好食啊。呢個蝦好食啊，呢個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Oh my god！呢一個好搞笑啊！呢一個佢個名咧，即係呢一種嘅菜式咧就叫 Coddu，就好似你當係斯里蘭卡嘅炒麵咁樣啦。其實咧就有呢個 burrata 啦，即係呢個薄餅啦，就將佢剁碎咗，咁就擺啲肉啊菜，咁就炒埋一碟。咁呢個剁嘅時候，嗰啲聲音咧就叫 Coddu。咁所以呢碟嘢咧就係叫做係咩？點解我上網睇唔係咁講嘅？佢頭先咁講。係咩？
有時咧夜晚譬如你食剩，即係我咦有啲菜啊咩有啲雞有啲魚，咁你將佢炒埋一碟，咁朝頭早第二朝有啲人就會攞嚟做早餐嘅。我食唔食好啊？咁即係唔係咁講嘅意思係咁啫，唔代表佢呢度嘅係之前嗰晚㗎嘛，佢可以今朝整啲雜炒俾你㗎嘛。搞嘢好食啲。喂，但係我想講呢頭先咧食呢個 bone marrow 咧係勁好食咯，我一咬落去咧嗰個鼻哥咪震下嘅，跟住入口咧係溶咁樣。真係啊！係啊，咁好正黐線嗱！我而家試下呢個雜炒係咪啊？因為浸咗好食喎。我但係真係食到有啲包喺入邊嘅喎。係啊，所以你話喺度幾幸福咯！你可以去到世界各地食到唔同嘅菜式。唔係啊，同埋咧，你平時係啊，呢個真係有啲包。會想象唔到咧，譬如你食啊，即係嗱食印度嘢啦，有少少類似係咪？咁你即係攞呢啲點咁樣啦。但係你點會就咁睇個樣係完全睇唔到入邊係有啲包啊？係啊，頭先但係呢個好食喎，呢個真係。係啊係啊。即係我唔知係咪斯里蘭卡菜係咁啦，其實佢碟碟都係一皮嘢咁㗎，你睇都唔知究竟係菜定係肉嚟嘅，就咁睇個樣。係啊係，第二佢係魚啊！即係話晒我都係半個印度人啦，但係我人生淨係去過一次印度嘅。你係幾多分之幾嘅印度？Half 咯，我媽印度人嚟㗎嘛。咁你另一半咧？你識咗我咁耐，你都唔知有冇搞錯啊？我見你話馬來西亞嘛，你成日都但係我講。老豆係馬來西亞啊嘛，所以我係雜炒嚟嘅都。黐線嘅你！我自己話自己係雜炒。哇，好多糖啊！係你成日都話唔食，但係又成日都食嘅嘢啊！我最中意嘅甜嘢啊！喂，但係呢度可以一個即係地方有晒好多其他國家嘅糖，同埋都其實有啲好多我都未見過。係啊係啊，咁呢度有糖啦，有朱古力啦。咁我知道嗱，我哋而家喺歐洲啊嘛，係咪先？係。歐洲最出名就梗係 Belgium chocolate 啦。咁啊，佢有Belgium 嘅 chocolate 啦。跟住仲有啲咩？我頭先見到有啲呢個意大利。哦，意大利嘅嗱，有個意大利嘅國旗喺度㗎，所以我知道佢係意大利。係喎，係啦，哇，都幾多款添喎。跟住頭先我見到喺嗰邊咧，仲有西班牙同埋土耳其㗎啦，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土耳其啦，係啊，土耳其糖果啦，呢隻就都係食呢啲㗎嘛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係嗱，好明顯啊，係睇到個國旗咧，就會知道佢係西班牙㗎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呢個咧其實我覺得幾有興趣嘅，因為佢係 egg custard tart 嘅朱古力，所以佢成排咧係黃色嘅。但我唔知佢食出嚟，但係 custard 係好食㗎嘛，即係奶黃。係，咁佢呢度即係佢有好多其他款嘛，有邊啲你想試下想開嚟食啊？呢個搞笑喎，呢個你睇下，好似係個 UFO 咁樣喎，唔知咩嚟嘅咧？可唔可以開嚟食嘅咧？呢個我哋可以啊，唔好開呢罐大嘅啦，我哋攞罐細細包嘅。我唔理啊，我開咗先啦，陣間先幾錢啊？係啦，得，冇啊，俾警察拉啫嘛，冇嘢嘅。跟住你而家先講嘅，你快啲試下。呢個我未，咦黐住咗啊！嗱先，我咁聞，我聞唔出佢係冇味嘅喎。好搞笑啊！佢個其實佢個出邊係唔甜㗎，係出邊係似嗰啲威化餅嗰個餅乾，然後入邊咧就有啲酸酸甜甜嘅。哇，好搞笑喎！呢個係呢個我未食過啲，哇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好酸啊，好酸啊！哇，但 OK 喎呢個，但好醒神，因為仲有啲好換味性質好重嘅朱古力。係啊，我哋去睇下啦，好嘛？呢個我擺低先。哇 ，Sarika 呢個啱你啊！係啊。呢個咪 banana 啊嘛？咦，但係 spray 嚟嘅，呢個我哋可唔可以開㗎？我想 spray 喎，你睇下。係咯，有咩點啊？哦，我想象唔到，呢個係咪一個焦味嘅噴霧啊？想問，即係用嚟做咩嘅咧？係，即係佢真係食㗎？開咗口食嘅。做咩試下？嗱，我試下開啦，講堅，我其實對你噴準啲啊！你有冇噴咗我地度？噴其他地方你就食唔到啦！嗱，好驚啊！誒，你先，有冇焦味㗎？有啊，有焦味。哇，好焦！好焦！哇，好焦啊！哇，第一次噴焦咋，第一次係啊，噴焦，即係噴啲焦味落個口度，唔係好有趣呢個會講堅，呢個噴啲焦味落個口度，你睇下搞到係啊，好似支咪咁，幾興奮嘅啊！真啊！喂，但係後邊咧，其實講真，仲有好多好古靈精怪嘅糖嘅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咧試食下。咁我就先介紹一下英國嘅傳統嘅糖。哦，呢個叫 fudge 啦，咁佢係奶油糖嚟嘅啊。飲多俾佢。哇，勁
唔同味㗎，裏邊嗰啲。因為佢都有好多唔同口味嘅，咁咧其實係英國裏面咧，佢哋都會要配翻啲紅茶咯。係啊，英國我係食過呢個㗎，我記得。哇！咁你好似去翻，即係去咗英國嗰啲咧，係啊，嗰種感覺，即係嗰種味道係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啊。但係啊，即係呢個係爽好多啦，因為你平時你中意食 toffee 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佢好黐牙㗎嘛，有時。呢個唔知喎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嚟呢度唔可以食啲咁簡單嘅。係啦可唔可以俾個桌球我啊？佢攞個桌球俾我嚟啊！你唔好見到大你就中意先得㗎。喂，我哋可唔可以攞出嚟㗎呢個？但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究竟係咪糖咧？我都話俾你聽桌球嚟咯，你唔信？嗱，老實，哇，佢有個咁大嘅嘢不唔住。知桌球好似手球喎，勁大粒。呢個佢叫做 gobstopper。嗱，佢用呢個筆佢都 gobstop 搞唔掂佢都即係唔俾你吞落去。佢嘅有一個古仔就係其實啲家長咧會買一個糖俾小朋友咧，咁啊我嚟塞住小朋友把口。哇！啱你啊，塞住啊嘛。我哋食唔食得㗎呢個？咩啊？係實心呢個嘢你都未食？哇咁重嘅，哇硬喎，哇實心硬糖嚟㗎。你唔好揸佢啦，佢溶㗎，有熱力㗎嘛，擺翻個兜裏先。咁揸。但佢唔止會溶喎，佢好硬喎。唔係，我想問係舐嘅。係啦，係舐嚟。要舐幾耐呢嚿嘢？你有冇試過舐過？我食過個細。我食過細。佢嗱，嗰個細個爭勁遠啊！你睇下嗰個 size。講真，呢一個係即係你話塞住小朋友把口啫，但係我肯定食一年都唔會食得晒啦。點樣舐？係啊，佢頭先話食一年嘅呢個糖係咪食一年啊？係啊係啊。咁佢一年嘅入邊係點啊？我可唔可以咬開佢試下㗎？其實唔可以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個實心硬糖嚟嘅，佢喺裡面咧起碼有64層彩虹嘅顏色。當你鑿開佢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佢嘅顏色。64層，你快啲試下咬啦，睇下你啲牙硬定係佢硬，咬唔咬到？再咬。我見到佢刨到，你見唔見到佢刨到少少嗰啲崩？喂啊！我唔想你隻牙崩啊，大佬！我哋唔係，我想試咬唔咬到浸味啊？咬唔到啊！你試下咬下。係咬唔到㗎，咁就嘥。可以剝啦。咁就嘥少。可唔可以？喂嗱，咁我食講，我哋買一個 share，剝爛佢咁樣分咪得咯？我一係要用電鑽或者電鋸啦，可以。哇！電鑽或者電鋸，咁啊屋企點食啊？唔係你聽下呢個聲先，即係，係好硬㗎。如果我而家咁樣一哼落去，個玻璃都爛啊！同埋真係好重啊，係咪啊？好重啊！但係我都咬咗㗎啦，所以你都要俾我㗎啦，係咪先？講真，唔該，我哋翻去兩個自己喺度咬。你試下睇下食幾耐？食一年啊你！OK，我1年之後咧，如果我牙有啲咩問題咧，我就翻嚟揾你啊！OK。好啊，咁我哋要俾錢。俾錢！我有錢。哇！食得㗎？呢個又係威化紙嚟嘅。威化紙啊！200喎，最貴係200係嘛？有少少唔同嘅味。咁你咬得㗎喎？係啊！哎呀，好折墮我哋食錢。恭喜發財，希望大家兩分咩？哇！係咪呢間好啊？係啊！敲咗門先，動畫中先就係動畫中好驚。你呢啲一定要做噶嘛？哇！好耐冇住過酒店房啦。OK 喎，嗱你睇下嗱呢度咧就有個廳仔啦，係咁咧，哇仲有啲香薰添。咁今晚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啊傾偈啊，係啊，跟住仲要有埋啊咁樣。哇！好正啊！好正！又係嗰啲有氣嘅飲料啦，係有氣嘅飲料係啦，我哋都有氣飲料。然後咧我哋就嚟睇下呢邊啦，好大張床啊，係咪可以跳上去嘅？係一張床啫，所以我哋逼住咧都係要一齊瞓㗎。係啦，孖鋪唔緊要。冇辦法啦，OK。唔係喎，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咪孖鋪咯，係啊，係一張床㗎。我同你係一張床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哋即係我哋係孖鋪嘅，係 OK 嘅，佢冇鼻鼾嘅，冇問題嘅，係成日屙夜尿啫。其他係啊，佢成日夜晚起身唔知走去廁所咁樣，跟住不過我瞓得好冧嘅，所以 OK。
係啦，我係 OK 嘅。係跟住就嗰度有個浴室添啦。同埋你瞓覺你係會戴晒眼罩啊，你又有自己個私廳係啦，跟住就捐喺自己一個角落入邊咁樣咯。咁所以好準備充足㗎。所以我哋一齊瞓喺同一張床咧係冇問題嘅。 OK 嘅，冇問題。最緊要冇鼻鼾就 OK 啦。冇錯耶！就我哋頭先咧買嗰個桌球嘅糖啦。我哋頭先買嗰個糖係啦。咁咧，好啦，就成功咧劈爛咗7板，大粒糖咧，好爛過咁，我真係爛滯啦。黐線啊！佢爛咗少少個邊嘅。OK，呢一度，哇！各位觀眾，粒糖真係硬到砧板都斷開嘅，所以千祈唔好用牙咬啊！哎呀，我唔得啦，飛到唔知自己跟緊邊個國家嘅時間啊！唉，唔緊要啦，陣間上飛機咪有排你瞓咯。又飛啦？係啊，下晝咧我哋又會翻去歐洲食下唔同國家嘅菜式，仲會去土耳其整你最中意嘅手工藝品咧。喂，又翻土耳其？咁頭先做乜唔去埋啫？唔知啊，你問導演啦，錢多啩？點都好啦，唉，總之下一集大家記得同樣時間睇我哋繼續扮去旅行，幫你哋指指痕，頂頂